幾廿年。唔係，如果佢有氣咧，即係佢氣勁咧，都可能削到佢氣。佢跳繩啦，喺度跳舞。但係佢又唔係氣勁啦，都搶唔到佢。如果佢搶住佢打咧，都有機會贏。佢而家同佢慢慢打。我甩咗。冇啦，內股。淨係個勢啊，都贏晒啊！真正嘅殺氣。呢度劉定柏真係最佳拍檔。浮誇係啊，兩個都係。哇！沙年唔係啩？熱風啦依下。依下有啲似金撈嗰啲咯，又係哇！擺明熱波啦。